嗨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呢個清真寺啦，咁體現咗呢個穿越千年嘅神聖之旅。我哋而家所在嘅地方咧就係特尼斯啊，咁特尼斯嘅海魯曼就有一座與買加同埋買地那、耶路撒冷一齊命名嘅呢個奧哈巴清真寺啊，係啦，咁呢度唔單止係宗教嘅聖地啦，都係伊斯蘭文化嘅呢個寶地。咁1988年咧，更係被列為呢個世界文化遺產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冇導遊，咁就隨住林 Sir 嘅呢個大力嘅呢個帶領之下，咁體現咗一場穿越千年嘅呢個神聖之旅啦。咁我哋就期待一下啦。好，而家大家而家喺特尼斯嘅開羅安清真寺嘅旁邊嗰條街度，揈一揈頭髮會好型嘅。呢邊望呢邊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澳門嘅漁人碼頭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我哋介紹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特尼斯嘅呢個埃爾傑姆大鬥獸場啦。咁咧，我哋會見到呢個係非常之震撼同埋讚歎啊！咁我都 feel 到有啲好偉大嘅古代建築嘅嗰啲奇觀啊！咁首先呢個咧係嗰啲北非最壯觀同埋最重要嘅呢個古羅馬嘅遺跡，咁亦都係古羅馬三大鬥獸場之一，咁象徵住呢個特尼斯嘅歷史同埋文化嘅象徵啦，同埋呢個都係埃及之外北非最壯觀嘅呢個古代嘅遺跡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喺林 Sir 嘅帶領之下嚟睇呢個咁壯觀嘅景象啦。羅馬鬥獸場大家應該就見得多啦。內部結構有冇見過呢？好，咁今日大家一睇下呢個鬥獸場佢內部係咩樣嘅先。好，而家大家爬羅馬鬥獸場啊，長命樓梯向上行。呢個就係羅馬嘅拱形柱，喺建築上面咧係非常之常用嘅。咁呢就係羅馬拱形建築啊！繼續向上爬。我會帶大家爬到去最高嗰層樓先至走啦。好，帶大家出去頂係咩樣啊？呢個就係上面望落嚟嘅樣啦，鬥獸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呢個特尼斯最著名嘅景點啦，咁就叫做蘭伯小鎮，咁佢都被譽為呢個 WMLS 嘅聖地啦。咁啱先林 Sir 就同大家各位靚仔一齊打卡咗呢個五月天嘅呢個 MV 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咁呢個 MV 咧有一句我就特別中意啦，然之後就係飛過人間的無常，才懂得愛才是寶藏。人為什麼而活？因為心中有愛。咁我相信咧，林 Sir 等嗰張圖咧就可以好好咁樣詮釋呢幾句歌詞。係啦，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耶！我哋呢個蘭伯小鎮啦，呢個建築好有特色嘅，全部都係藍色同埋白色。好，轉過嚟。我笑有學生先啊！你係小學生。我試過。哇！得